嗨，你今日過得好嗎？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療癒內在小孩嘅兩個大方向。如果你想藉住療癒內在小孩，幫助自己人生有正面嘅改變嘅話呢，咁你就唔好錯過呢一集嘅內容啦。第一個大方向呢，就係檢視同埋更新我哋舊有嘅思想。童年嘅時候，我哋面對住遇到嘅事情呢，我哋會建立咗一啲嘅思想㗎。嗰啲思想呢，可能係錯誤，又或者係當時適用，但係而家唔適用嘅。但係呢啲思想呢，會一直跟隨住我哋，直至到我哋去檢視同埋更新呢啲嘅思想。例如有啲咩思想係值得我哋重新再檢視嘅呢？以下就有一啲例子，譬如我需要做到完美先至能夠被愛啦。我需要叻過其他人，我先至係一個有用或者有價值嘅人。我要令到所有人都開心，我先至係一個值得被愛嘅人。負面情緒係唔好嘅，我唔可以有任何負面情緒。類似呢啲咁嘅觀念呢，其實都仲有好多㗎，我都舉唔晒咁多嘅例子。帶住一啲而家唔再適合嘅觀念去生活嘅話呢，會影響到我哋嘅行為同埋我哋嘅心靈嘅健康。但好多時候咧，呢啲嘅觀念喺我哋嘅潛意識入邊㗎，所以我哋都唔係咁容易察覺到。療癒內在小孩其中一個方向咧，就係檢視翻自己呢啲潛意識裏面嘅呢啲嘅觀念。當我哋去檢視同埋更新呢啲嘅觀念嘅時候，我哋嘅心靈就會變得更加健康，我哋更加懂得點樣去愛自己。當我哋嘅觀念改變咗，心靈更新咗，我哋嘅行為都自然會改變，而繼而我哋嘅生命都有正面嘅改變啦。更新咗嘅觀念，例如可以係啲咩呢？例如我係一個寶貴嘅人，我係一個有價值嘅人，我本身存在就係一個值得被愛嘅人。負面情緒同正面情緒都係一樣，係生活嘅一部分。喺有負面情緒嘅時候，我懂得點樣照顧自己同埋陪伴自己度過。療癒內在小孩第二個方向呢，就係檢視同埋更新對自己嘅態度啦。成長嘅時候，別人點樣對待我哋呢？我哋傾向都會用翻同樣嘅態度去對待自己。如果成長嘅時候個社會環境，嗰啲人講嘅説話、態度、語氣都係好批判性嘅話呢，我哋都會好容易咧對自己都好批判性。嗰啲語氣啊、態度啊、內容啊，都係內在化咗喺我哋嘅潛意識入邊，成為咗我哋嘅自我對話。返工嘅時候呢，有時我聽到我嘅同事呢做錯咗一啲嘅嘢呢，佢會自己同自己講話自己好蠢㗎。我相信呢個係因為佢細個嘅時候做錯嘢嘅時候呢，都會成日俾老師話佢蠢啦，或者俾啲同學仔話佢蠢。呢一啲嘅聲音內在化咗，成為咗佢自己嘅自我對話，所以每一次佢做錯事嘅時候，佢都會話自己蠢啦。類似呢一啲嘅批判嘅説話呢，其實係幫助唔到我哋成長，反而如果太多嘅話呢，會令到我哋嘅心靈係唔健康嘅。會令到我哋失去咗自信啦，同埋令到我哋嘅內在小孩感覺唔到被幫助，只係感覺到被批判。咁如果用翻頭先嘅例子，我哋可以點樣去更新對自己嘅態度呢？首先第一，明白每一個人都會有做錯嘢嘅時候，所以唔需要成日都批判或者指責自己。心理學家 Christine Neff 提倡，我哋除咗要對別人有慈悲心之外，我哋對自己亦都要有慈悲心。另外，著名嘅研究教授 Brené Brown 亦都提出咗一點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就係將人同埋佢做嘅事件分開。例如，如果我有一件事做得唔好，健康嘅自我對話就只係針對呢一件事，我喺呢一件事上面做得唔好，而唔係同自己講話我係一個唔好嘅人。個分別就係一個係針對個事件，一個係針對個人。而 Brené Brown 提出嘅就係話，如果係針對件事件嘅話，係可以幫助我哋改進，但係如果針對個人嘅話呢，就會令我哋心靈唔健康啦。用翻之前嘅例子，如果我嘅同事想去更新對自己嘅態度嘅話，佢可以將之前佢話佢自己好蠢呢一個自我對話，改成為我喺呢一件事上面嘅做法唔係太聰明，咁就係針對件事而唔係攻擊個人自己啦。其實唔係淨係喺自己做得唔好嘅時候呢，要對自己有慈悲心。如果要療癒內在小孩，讓內在小孩感覺翻被愛嘅話，我哋係任何時候都要對自己充滿住愛。
究竟點樣對自己充滿住愛呢？大家可以聽返我上一集嘅 podcast《愛自己實際行動》。我係 Winnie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